啲龜有冇尾㗎？有啊。佢哋佢嗰個器官喺邊度啊？喺個 pat pat 底嗰度。嗰條唔係尾嚟嘅咩？咩啊？嗰隻係仲先俾個位我。嗰隻唔係三隻。騎嗰隻。阿 Sir 應該邊啊？點解要發出咁嘅聲？因為佢用聲表示話俾對方聽，我而家駕馭緊你。可能俾我哋望住佢激跑走。放緊嘢係咪？係啊，放緊嘢。準備咋，唔係啊。SM 錄緊音㗎。食龜飯啦！反咗要幫手救佢啊！打交啊！咩條嘅？有啊，喺下面嗰度啊，喺個尾。咩形狀啊？一條啊？你未見過咩？未見過啊！人嗰啲咪咁樣咯，人嗰啲幾乎一樣。哇！係咪嗰個？好瘋狂啊！都殘氣。好瘋狂。即係咁樣望，跟住由嗰三個嚟突出嚟嗰個。H 啊 H 啊！哇！反佢！打交！分手！喂，唔好掂！哎呀！分手！上游你冇望佢字啊？點樣住啊？好過分，你 happy 緊。點算啊？呢啲嘢好無助啊！走咗。唔好等佢隻龜行咗，然後你先反佢啊！如果唔係一樣㧬翻轉嘅咋。佢分手嘅。佢自己會自己識反㗎啲龜。係咪嗰條啊？條尾係啊！嗰條係嚇唔係尾嚟㗎？阿斌夠力嘅話 cover 佢啊！嗰條唔係尾嚟嘅咩？幫手！唔好偷走啊！屌你！幫手！係咪用緊啲？幫手打佢個頭！打佢㗎！打佢個頭！嗰條唔係尾嚟嘅咩？嗰條唔係尾嚟嘅咩？嗰條係尾嚟嘅。哇！第三者。反佢啊！佢擲住咗個肺。佢啊！上游反佢啊！佢擲住咗個肺啊！真係交配緊㗎。係啊！佢個肺喺上邊㗎，你而家調翻轉，佢唞唔到氣㗎。快啲啦！佢陣間死咗點算啊？上游阿偉講幫手伸手喎。好重啊！兩隻手啦。要等另外嗰隻走咗。啊嚇！嗰隻行。真係唔好啦！喺救龜16。登上游救龜16。可能又再打過。唔會㗎啦，等佢反翻轉先啦。嬲咗佢。老咩啊？會唔會打交啊？佢兩個。明明呢隻大隻過呢隻。咁大隻一定係乸嚟㗎。分手！大隻機師容易俾另外嗰隻整。壓到乜縮？龜縮。炒啊！呢隻龜。炒。俾人飛咗。佢唔開心，我哋要翻屋企。翻屋企啊！龜嚟啊！翻屋企做個披薩嚟。飛翻轉頭啊！我想打佢喎，想打佢喎。第三者。喂，小點你小心啲喎。打爆部機喎。俾佢自由活動。又嚟啦！鹹龜。淫龜嚟啊！淫龜。哇，好勁啊！先條話停先啦。喂。佢哋打交啊！激鬥戰車好勁。兵敗如山倒。熟晒喎佢，你好惡啊你！激鬥戰車咁嘅樣真係，我縮埋一嚿。佢突然之間行得勁快。好唔開心啊佢縮埋咗。佢。佢真係嗰間。為咗呢隻龜真係。但佢哋喺度咁耐喎。呢隻龜嚟㗎。龜啊！佢哋一定有交配。好唔開心啊！佢係咪喊緊啊？呢埋佢。係咯。可能係。即係飛咗之後喺個可能面壁思過。